我決定睇多啲其他嗰啲，我去學習一下。咁你去學啦，咁你去啦。我同你講啊，你個等級去到人哋嘅直播間，人哋都唔想理你啊，知唔知啊？一睇就知你個死窮鬼嚟噶啦。我話你知啊，你哋班死友仔，除咗小楓葉收留你哋，仲有邊個收留你哋？又唔嫌棄你哋又老又冇錢。除咗小楓葉，仲有邊個啊？仲有邊個唔嫌棄你哋？仲有邊個唔嫌棄你哋？甚至乎收留你哋喎？你睇你去其他直播間睇下，你試下你個零月唔拆禮物，你試下你個零月唔拆禮物唔出聲，係齋逐個燈牌，你試下，你睇下個主播鬧唔鬧你啊嗱？可能喺背後都唔知道點鬧你啊！你真係去啊？你唔係啊嘛？別說了，昨天去其他被畢業了。誒，唔係每個人都好似我咁好求其噶，唔係好似每個人咁都好似我咁求其噶，真係噶，因為依家好現實噶，知唔知啊？依家呢個世道好現實噶，你唔俾錢俾佢，佢就會畢業你噶啦。